我係你哋嘅 AASFP 精英教練 Toby。今日我會同你哋講一組運動，就係專門訓練我哋嘅核心肌肉。核心肌肉對成個短跑嘅運動咧係最重要嘅，因為核心肌肉將我哋嘅上半身連接下半身，而佢亦都可以將我哋嘅力量做一個適當嘅轉移，同埋核心肌肉可以保持我哋跑步嘅時候全身嘅軀幹穩定，對我哋嘅力量流失減至最低。所以一個100公尺嘅運動員要喺10幾秒之內點樣利用佢全身嘅肌肉去到做出最好嘅成績呢，就要好睇佢全身肌肉嘅協調，而核心肌肉就係最重要嘅一環。好，我哋今日就睇下我哋呢幾組運動點樣可以訓練核心，令到我哋嘅短跑能力提升。藥球負重弓箭步，咁呢個動作呢，亦都係主要記住，就係話我哋嘅 hip 係唔可以兩邊喐，而落嗰陣時呢，我哋係盡量去激活我哋嘅臀大肌。我哋將個藥球可以放喺頭殼頂，然後弓箭步，保持穩定，落上返，落上落上落上。呢個動作咧叫做 Ninja Squat Jump。基本上我哋首先跪喺度咧，呢個動作你係唔可以用到你 glutes 或者前肌嘅，你只可以第一就係鎖緊你個 hip 同埋下腹嗰個位，然後你上嗰陣時咧用個手 swing 向上，就等於你係模仿嘅一個短跑嗰陣時嘅動作，然後鎖緊，跟住上跳。咁呢個動作咧有2個爆發點嘅，第一個爆發點就係跪低，用 core 一上去嗰陣時做一個 squat 動作，然後即刻向上，2個爆發點。